歡迎嚟到花式特攝，我係阿花。今集係動作教學嘅第一集啊！我哋嚟緊咧會每一集啦，將啲特攝片嘅動作位啊、武打位咧，都會去介紹俾大家嘅。會將每一個動作咧拆解佢啦、分析啦，咁再逐步拍俾大家做一個教學片嘅。咁希望大家認識到呢個特攝動作啦。咁我哋嚟緊第一集咧會有啲咩動作咧？我而家即刻睇片啦。お前らの力救い出すためにな。呢一個咧就係 Longo Kru， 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會介紹呢一個動作。咁 Longo Kru 咧，我哋咧香港咧就會叫做長勾拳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喺日本啦，無論係我哋練習嘅場地啦，或者係我哋正式拍攝嘅場地啦，一般我哋勾拳呢個動作咧都會叫 Hoku。Longo 呢一個意思咧就係 long 啦，咁就係長嘅勾拳啦。咁我哋咧嚟緊就會做一個示範嘅。好，咁依家咧就正式教學啦。咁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揸好個拳頭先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啲手指咧就要拍埋佢啦，然後咧就要將個手指一節一節咁收埋佢啦。第一節、第二節，咁呢個第二節咧就會向咗我哋呢一個方向嘅時候咧，將手指公放喺第二節嗰個位嗰度。咁我哋揸個拳頭咧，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會係拉弓啦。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就會將我哋嘅拳頭咧打出去外45度角呢一個位置，呢個外45度角。第三個步驟咧，我哋就係咧將呢個拳頭咧向我哋嘅左手邊啦，因為我而家係右手嘅，將我哋右手嘅拳頭拉向左手邊呢個位置，收拳。去到呢個位之後，拉翻做翻一個 pose。咁大家練習嘅時候咧，不妨係可以企好個樁啦，揸個拳頭啦，然後自己心裏邊數住啦，1、2、3、4，我哋會咁樣去練習。點解我哋做一個拉弓咁明顯呢？主要係我哋做緊嘅係一個武打嘅演戲，特別係我哋着咗皮套啊，着咗一個道具服嘅時候呢，其實身體上面都好多局限嘅。喺觀眾嘅角度嚟講呢，我哋做任何一個動作呢，都會比起我哋正常唔着皮套嘅動作呢係減半咗嘅。舉個例啦，例如如果我唔着皮套啦，我抹隻手係咁大嘅，去到呢個範圍嘅。我着咗皮套之後咧，喺觀眾角度咧，佢就係覺得我咁樣擘大隻手嘅啫，所以我哋隻手要擘到咁大，先至係有翻正常嗰個 size 出嚟嘅。咁而我哋拉弓呢個動作就要話俾對方聽啦，我將會攻擊你。第二個動作啦，我向外邊打出嚟嘅時候咧，左手咧盡量嘅話咧可以做一個護面嘅動作，亦都可以選擇做一個抱腰嘅動作。好啦，咁到第三個 step 啦，當我哋拉弓出拳外45度角嘅時候啦，我哋順便推轉埋腰啦，持續地轉腰，將個拳頭向我哋另一邊左手邊拉過去。而呢個拉過去嘅動作咧，必須要係將隻手咧同埋個膊頭咧一致，手同埋膊頭胸呢個位一致轉腰轉入去。假設如果做一個唔夠轉腰嘅動作嘅話，大家將會見到嘅就係一個咁嘅動作。而我哋做長勾拳個感覺或者我哋出嚟嗰個效果，必須係要拉到好長，先至達成到嗰個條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喺做呢個實戰嘅示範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好緊要嘅，就係一個安全嘅問題啦。咁我同 Quinton 呢一個距離咧，其實適唔適合做動作咧？我哋首先就要睇下我哋嗰個身位同埋我哋嘅拳頭嘅長度，會唔會好容易 hit 中對方？喺我角度嚟講，其實依家我同佢呢個距離咧，做長勾拳呢個動作咧，我認為係比較危險少少嘅。主要係因為咧，本身鏡頭已經可以幫到我哋做借位呢一樣嘢啦。第二就係咧，如果我同佢太近嘅話咧，恐防就係大家喺動作上面有啲節奏唔啱嘅時候，都會打中對方。我哋做特攝嘅武打演戲咧，好緊要嘅就係安全。除咗我哋人身安全之外啦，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嘅道具服、我哋嘅皮套要好安全，因為真係驚整爛，影響咗個拍攝或者影響咗個現場表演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自己做長勾拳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大概會預大概3個身位，攞咗一個約略3個身位嘅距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一個測試啦。將隻手轉腰打出去嘅時候咧，做一個環掃嘅動作，睇下會唔會 hit 中佢。如果對方都覺得舒服嘅，對方會話俾我聽 OK 嘅，係啦，因為對方係被 hit 中嘅，佢俾人打中嘅。
所以咧就會有呢個距離啦。但係假若如果對方當我做大勾拳而佢要擋到嘅話咧，我哋個距離可以短啦。咁我哋咧個距離就可以短少少啦，或者佢會避開我攻擊嘅，咁我哋都可以近少少嘅距離，但係依然都係做長勾拳呢一個動作。好啦，當我哋去攻擊對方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咧係一個演戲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哋演戲咧其實都要有一個氣勢啊，或者有一個攻擊嘅態度俾佢嘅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咧做一個演員嘅時候啦，其實我哋打出去咧係要嗌出聲嘅，攻擊佢嘅時候就要打出去啦。好啦，但係我打出去嘅時候，對方點樣為之知道我點樣去幾時攻擊佢咧？如果我打出去先至嗌嘅話咧，佢未必知㗎喎。可能我出拳，咁有機會導致到佢嘅反應或者佢下一個動作會慢咗。所以我一般嚟講咧係會打之前嗌出聲，大概係呢個節奏。喺日本嚟講，有啲地方咧就會有兩個節奏嘅，佢就會係拉弓之前會嗌出聲。然後打嘅時候就會多下聲，或者係會有兩種聲。咁呢一個其實喺我角度嚟講，我會認為係一個幾好嘅節奏嚟嘅。好啦，咁一路都講緊啦，我哋係見樣咁樣去做啦。但係實際上喺特攝世界裏邊，佢戴咗一個面具，着皮套，佢點樣去做個動作啊？點樣嗌出聲呢？一樣都會有呢個情況。其實依然都可以嗌出聲去做。第一嗌出聲嘅都係起碼做到一個節奏俾大家知道，互相有一個交流，可能對方都聽到嘅。第二啦，我嗌出聲或者喺我頭盔裏面做表情，咁樣啦，可能呢一啲 style 喺戴咗頭盔裏邊都有助於你出拳嗰個力量、嗰個演戲嗰個肉緊嘅程度。係啦，譬如我而家做一個示範啦，當我做一個冇表情、唔俾表情、唔嗌嘅動作，同我做一個俾表情嗌出聲嘅。係啦，咁出嚟個效果都會有唔同嘅。呢一個咧 even 我着咗套皮套之後咧，其實都要維持翻呢一種態度先至做得好嘅。係啦，咁咧我哋每一個動作嘅詳細教學都講咗啦。咁頭先都關乎咗好多動作咧。頭先阿 Quinton 都有擋到我攻擊啊，有試過避開啊。最緊要就係見到佢做咗好多次啦，就係點樣 hit 中個頭，佢個頭做一個反應嘅。咁呢個動作都同一個技巧叫借位 double 位係好息息相關嘅。嚟緊亦都會拍片去介紹呢個技巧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嚟緊咧，我哋就會播我哋實戰片俾大家睇㗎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教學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。喂，阻住晒！係，咁今日咧教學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嚟緊我哋仲會拍多啲唔同嘅教學片啦，包括頭先講出拳啊，嚟緊會有啲踢腳啊，點樣擺個站樁啊，唔同嘅拉帶佢用啲咩 style 嚟去擺佢嘅 pose 咧，我哋都會去講到嘅。咁今日咧咁大家記得練習長勾拳啦。我最開心嘅 Dessa，拜拜。